我叫梁華啦，我花名叫做 Zack Reggae。我有兩個阿姐，我係最細一粒仔啦。我生活咧係咁樣餐食餐揾餐餐有啦。如果有女咧就係天堂，冇女咧就係地獄。我唔知你點樣睇法咧？俾咗我咁樣個人咧，我都係愛生存，我冇話有自卑感啦。如果我揾到女咧，就快樂啦；如果揾唔到女咧，好慘啊！呢個咧，實際我做銀人咧，唔係我生活嚟嘅。我咧做呢個銀人咧，因為我睇到一個銀人喺讚福機便當嗰度去做，跟住我學到佢咯，所以我呢個唔係我個。就我睇到嗰個人做咧，愛爾蘭人做咧，銀人咧，我學到佢咯。因為呢個咁樣咧都可以生存嘅，一日都揾到至少都50-60溝嘅，至少啦，一時100溝都有啦，咁就。我咧讀書又唔係多，讀到9號位啫，所以咧揾工咧。我就喺蘇格做嗰啲戲㗎啦，實在，但係冇揾唔到戲嘅，有乜嘢啱做都可以做㗎啦。